做個動作，跟住不停不。OK， 明白。大家明唔明點玩啊？唔緊要，唔明輸咗話你聽。應該係。我得㗎啦。好，開始咯喎。咦？等陣先，一排先。哇，係有個外族㗎而家。好，全部聽廣東話㗎嘛？OK。林峰話舉左手，林峰話舉右手，放低左手，好，輸咗3個。抵死啊！放低死我都好搞笑啊！冬天上邊，夏天下邊。我都唔想㗎。好，林峰話跳3下，踎低。踎低啊！好，林峰話 keep 住不停跳啊。好啦，可以停啦。佢話停㗎。林峰話停啊。林峰話原地轉4個圈啦。好，唔使轉啦。點解佢哋？哦 ，OK。點啊？哦，係咩？好好得。咁啊，哇，好簡單嘅。好嘅，林峰話踎低，林峰話企翻起身，林峰話向後行1步，林峰話向前行3步，再向後行2步，林峰話舉左手，舉右手。其實而家好難嘅喎，有冇第二個 game 啊？嚇？咁咪考我嘅你。第二個就唔聽啊。有冇參考嗰啲啊？仲有啲咩啊？好，林峰話放低左手，林峰話舉好咩？舉高2隻手。係啊，擺低2隻手先。好，唔係啊！而家已經好難過㗎啦。快啲，我都有獎。係啦。我哋有6張 poster 送翻你。係喎。